係人都可以輕鬆提升免疫力嘅溜冰式體操。首先係雙腳要擘開到膊頭闊度嘅3倍。首先將雙腳擘開到膊頭闊度嘅3倍，跟住慢慢彎低身，用左手去掂住右腳嘅腳腕。呢個動作嘅重點係彎低身，用左手去掂住右腳嘅腳腕。呢個時候右腳都要盡量屈曲，保持住咁樣。係，右手向上伸，係，身體 keep 住彎低，係。然後上半身起翻身，今次改用右手掂左腳嘅腳腕，跟住再將呢個動作左右交替咁做10次。好難啊！如果做嗰陣隻腳點都唔跟住屈曲嘅，就用唔到腳嘅肌肉㗎啦。各位知唔知啊？大腿位置有一嚿肌肉叫做股四頭肌，平時負責為血管提供泵血功能。為呢嚿肌肉進行屈伸運動嘅話，咁就可以促進血液循環同提升免疫力。電視機前嘅觀眾都一齊做下啦！係，開始啦！係，首先伸開雙手先，就係咁啦。係，用左手掂右腳腕，係，跟住再用右手掂左腳腕，係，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次，做完啦，覺得點啊？身體係咪暖暖地咧？冇錯，真係暖暖地啊！左右交替10次為之一套，最好就係可以每日做3套，記住啦。